Hello，大家好。你哋有冇發覺時間好似越嚟越快？一日好似眨下眼就過，一個星期好似唔知去咗邊，一年好似過咗冇耐，又到年尾。你有冇問過自己，時間到底係啲乜嘢？係咪真係好似時鐘同埋月曆顯示咁聖善呢？定係時間只係一個幻覺？今日我會同你深入講解另一本 Sal Rochelle 嘅書《The Mystery of Time》入邊嘅核心資料。呢本書探討時間嘅本質，其實佢係真實定係幻象？點解超越時鐘同埋日曆咁重要？我哋點樣可以成為時間同空間嘅大師？同埋最重要嘅係時間性嘅療愈嘅基礎理論。時間並唔係我哋想象中咁聖善，主流嘅科學同埋靈性觀點都開始認同，過去、現在、未來其實係同時存在嘅。愛因斯坦嘅相對論已經話咗俾我哋聽，時間係相對嘅，唔係絕對嘅。當你嘅速度快，時間會變得慢；當你喺一個強大嘅引力場入面，時間會變得慢。換句話講，時間會因為觀察者嘅狀況而改變。咁時間係咪幻象？作者嘅答案比較細緻。時間唔係唔存在，而係一個方便測量嘅概念，就好似距離。你唔可以話距離唔存在，但係1公里係人類定義出嚟嘅。時間都係一樣，1秒、1分鐘、1小時，都係人類為咗方便而創造嘅測量單位。但係時間嘅流動呢？嗰個而家，然後過去，然後未來嘅感覺，嗰個係意識嘅特性，唔係時間本身嘅特性。作者解釋，你嘅意識喺度掃描緊一個已經存在嘅實相，由一個點去到另一個點，而呢個掃描嘅過程俾你一種時間流動緊嘅感覺。咁呢個發現有咩實際用途呢？當你明白時間只係一個測量工具，你就唔再需要俾時間追住或者逼住。你會開始意識到力量永遠喺當下，唔係過去，因為過去已經過去；唔係未來，未來仲未嚟到，而係而家呢一刻係你可以影響嘅。Sal Rochelle 強調，我哋要成為時間大師，首先要超越時鐘同埋日曆嘅控制。時鐘同日曆係點樣控制我哋呢？你諗下，朝頭早鬧鐘叫你起身，然後你睇下時鐘，決定時間幾點出門口。返工你又追趕一啲 deadline，放工你又睇時間，決定幾時食飯，幾時瞓覺。你成個生活就係俾一個人造嘅概念時鐘控制住。咁呢種控制有啲乜嘢問題呢？第一，我哋會焦慮，唔夠時間，就嚟遲到，做唔切，呢啲都係時間嘅焦慮。第二，我哋會分心，當你一路望住個鐘，你就唔能夠完全投入當下。第三，限制嘅信念，我太老啦，做唔到呢啲嘢，我又太後生，未夠經驗，呢啲都係時間帶俾我哋嘅限制信念。咁究竟點樣可以超越個鐘同埋個日曆呢？作者建議第一步，減少對時鐘嘅依賴。你可以由好簡單嘅嘢開始。放假嘅時候唔好戴手錶，將屋企嘅時鐘收埋一兩個，用手機嘅鬧鐘，但係唔好成日睇時間。第二步就係跟隨身體嘅節奏。你嘅身體有自己嘅生理時鐘，肚餓先食，眼瞓先瞓，唔好俾午餐時間或者係 bedtime 控制咗你。第三步，練習冇時間嘅冥想，每日抽幾分鐘，閉上眼睛，想象自己離開咗時間，冇過去，冇未來，只有永恆嘅當下。第四步，放下年齡嘅標籤，我已經幾多幾多歲，所以唔可以做乜嘢乜嘢。呢個只係一個信念，唔係一個事實。你可以喺任何年齡開始任何嘅嘢。
作者建議我哋成為自己嘅時間大師，以下係7個關鍵。第一個係活在當下，呢個係最基本嘅。當你活喺當下，時間嘅壓力會消失，你唔會後悔過去，你唔會擔心未來，你只係喺呢度。關鍵2係信任 timing。作者指出，宇宙有佢自己嘅 timing。當你相信呢個 timing，你唔需要追時間，你知道啱嘅事會喺啱啱好嘅時間發生。關鍵3，放下 deadline。deadline 係人創造出嚟嘅概念。當然喺3D 世界，你可能有工作需要完成，但係你可以改變對 deadline 死線呢個態度，由我好驚做唔切變成我會喺最適當嘅時間完成。關鍵4係練習時間壓縮。時間壓縮係指喺短時間裏面完成更多嘅嘢嘅能力。點樣練習？當你專注喺一件事，完全投入，進入心流嘅狀態，你會發現時間好似停低咗。呢個就係最好喺短時間裏邊完成更多嘢嘅方法。關鍵5係連結未來嘅自我。當我哋連結未來嘅自我，我哋可以下載佢嘅智慧，而且好快咁樣成長。關鍵6係療癒過去嘅時間線。過去嘅創傷、童年嘅陰影會令你卡住喺過去。當你療癒咗過去，你嘅意識就唔再需要翻去嗰度，你會有更多嘅力量活在當下。關鍵7係心態上嘅轉變，由時間控制我轉為我控制時間。呢個唔係話可以暫停時間，而係唔再俾時間嘅壓力影響到你內在嘅平靜。時間性療癒嘅核心係：第一，過去、現在、未來同時存在。如果你嘅過去仲有啲未療癒嘅創傷，嗰啲創傷唔單止影響緊過去嘅你，仲會影響埋而家嘅你。第二，意識可以穿越時間線，你可以有意識咁樣將你嘅覺知投射到過去某一個時間點，某一個平行時空嘅某個實相，未來嘅某個版本嘅自己。第三，療癒可以跨時間線進行。當你療癒過去某個創傷，嗰個創傷唔單止喺過去被療癒，佢喺而家同埋未來嘅影響都會消失。時間線療癒同情緒釋放有乜嘢分別？傳統嘅情緒釋放係處理而家嘅情緒，時間線療癒係直接去佢嘅源頭，去過去，去平衡時間線，去未來嗰一度進行療癒。作者指出，當你喺時間線層面療癒咗一個問題，佢喺而家嘅結果或者表現會自然消失。好，等我哋而家做一個簡單嘅練習。我哋想象一下，起身嘅時候唔係俾鬧鐘嘈醒，係自然醒。你嘅身體知道你已經休息夠。你望一望出邊，陽光啱啱升起，你冇遲到嘅感覺，因為你知道你會喺適當嘅時候到達你需要去嘅地方。你食早餐嘅時候，你專心食早餐，你唔會一路食一路睇住個鐘，諗住唔夠時間。你去工作嘅時候，你專注喺工作本身，唔係做未做晒，或者係唔夠時間做。你做完一件事，然後做下一件事，你唔會覺得趕，因為你知道每一件事都有佢嘅最好時間 （best timing）。夜晚你瞓覺嘅時候，你唔會諗住聽日要做乜嘢，你知道聽日嘅事聽日先算，你完全相信生命嘅流動。呢個就係時間大師嘅生活，唔係做多啲嘢，而係活得更深。有人會問，我仲要返工，點樣超越個鐘呢？你唔需要完全唔睇時間，你需要嘅係改變你同時間嘅關係。你可以仍然睇時間，但係唔好俾佢控制你嘅情緒。又有人會問，時間壓縮真係 work 咩？作者指出，當你完全投入一件事，
進入心流狀態，你會發現時間好似變快咗，其實係你嘅意識壓縮咗時間。咁又會有人問：如果我覺得時間過得好慢呢？時間過得好慢，通常係因為你等緊某樣嘢，等放工，等放假，等一個結果。解決方法就係唔好等，投入當下嘅每一刻。成為時間大師唔係一個目標，而係一個選擇。選擇活在當下，選擇信任猜銘，選擇成為自己嘅時間主人。好啦，今次講到呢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